見到極低你話？今日真係陰公啊喂，唉，大風雪啊，揸唔到車喂，直頭一啲睇唔到，好彩前面有架車咋，好誇張。大雪啊！睇下風冇雪啊！大家一齊見證下。見到幾乎係零嘅。好彩前面有個燈咋，哇頭先完全睇唔到喂。你睇要司機，跟住前面嗰架白色車啊！我哋幾個人及住喂，唉，幾個人及住喂，超惡劣啊！惡劣不得了，睇唔到啊！你睇下，一片白茫茫啊！前面嗰隻睇唔到。係啊，睇唔到啊，人哋架車都睇唔到啊！因為前面有架車。有車喎。